而家葉師傅幫阿 Edwin 療傷，好啦。佢呢個咧，首先咧，你撳落去咧，睇下冇呱呱叫先，或者骨度。如果呱呱叫咧，即係嗰啲係骨嘅問題啦。咁我哋咧可能係要駁骨啊，或者要錄翻正個教啊，剩啦，嗰啲論盡有啲有嘅。嗰啲仲係加拿大咧，你都唔好搞啲嘢啦。叫佢入醫院好過啦。而家個骨有冇事咧？醫照啊，但係我咁撳佢咧，佢冇嗌咧，即係骨冇事嘅。係。咁你點樣撳咧？你開始咧，你輕輕手撳先，咁睇佢有冇事先。佢忍得痛喎。你唔好一下嘢咁大力喎，一咁大力咧，可能你又仲會第二次嘅傷害又唔得啦。所以你輕輕撳，輕輕撳，咦唔出聲喎，再撳大力啲，再撳到咁大力都唔嗱咁大力都唔撳咧，咁冇事啦，即係佢冇事啦，即係佢骨冇事。骨冇事。咁樣連呢個頭先因為佢嗰個撞過嚟咧，啲筋啊、腰肌肉咧係拉傷過少少嘅。哦，所以之前係痛嘅，但我搽咗油之後咧，佢已經冇痛㗎啦。OK。咁就講之前嘅話咧，而家再補翻嚟影啫嘛。OK。睇影正啲喎。咁如果係頭先咁啦，咁樣啦，佢又會有少少。你其實唔使問佢㗎，你望佢個面咧，就咧就係啊，佢個同學嘅，你望住佢面知啦。你問佢你就渣啦，唔知啊。放鬆 relax。咁佢冇嗰陣咧，咁佢冇啦，即係而家已經鬆咗啦已經。咁點搽油咧？佢呢啲油咧，你就我有嗰啲樽咁嘅，OK。但我呢個係多啲啊嘛。俾樽油嚟睇下，係咯。一樣嘅。你嘅樽油。影埋個相。呢個係我哋嘅武師團嘅跌底油，係我師傅俾我個方。係。咁就算佢痛呢度少少都好咧，啲油咧搽多少少，搽防咪大啲，大我哋啲。即係等佢血運行。係，運行啲快鬆啊！咁本身呢個藥咧，佢係絲筋活絡同埋活血散瘀啊嘛。佢一撞咗之後咧，傷佢有少少瘀噶嘛，佢會幫佢散埋瘀噶啦，所以咁你捽咗首先咧就大面積咁捽，咁等咗向下推或者向上推，呢個問題都唔大。跟住咧慢慢到局部咁手轉，因為佢依家係小事啊。如果你有啲人嚴重咧，你就冇咁大力嘅喎。因為佢傷咗，你仲大力咧就仲大劑啊！嗰陣咧你就係搽油，一味搽油，輕輕咁樣。係咪圍住個傷口側邊轉咧？係啦，就唔好直接撳個傷口啊！如果好嚴重嘅話，如果好嚴重啲咧，佢已經係好似好痛嗰啲啦，你就唔好直接撳。如果摸落去少少，佢哇叫咧，喂仲有骨啦，咁你只可以搽附近俾佢止痛啊。明白。跟住入醫院啊，睇俾佢。係。如果唔係咧，加拿大有個法律問題咧，好麻煩㗎。有咁嘅情況咧冇事咧，就係話肌肉或者咩咧，嗰啲咧就可以咁捽啦，可以喺範圍咁樣捽。舒緩㗎。我哋捽呢個手指公，係咁咧就大咁個面積咁大啦。如果再細啲咧，就咁樣呢個角位度，咁啊咪個細面積咯。因為你睇下佢中邊度嘛啫嘛，好似我想啲骨罅度咧，骨罅咧，咁我以為喺度咁斜你落㗎啦。咁啊捽啦。如果大面積我咁樣捽啦。如果再大面積咧，我咁樣啦。再大面積咧咁啦。明白。所以咧呢個咧係睇你要捽個面積幾大啊。咁若果人哋啲老人家呢係啲舊病咧、舊患咧，佢係嗰啲骨入邊已經有問題啦，啲生骨刺啊定咩啊，嗰啲你又可以大力啲咯喎。捽到佢能夠忍痛少少，因為你係要訓練翻嗰啲骨啊。好似痛風嗰啲人咧，又係捽佢，因為你唔捽佢咧，你就係搽油嘅話咧，佢係止痛啫。而你捽佢咧，你可以有機會將入邊嗰啲骨啊嗰啲咧，淤血啊或者嗰啲骨生骨刺咧，捽散咗、捽細咗佢。慢慢咧，佢又會跟啲靜脈氣管咧就流走晒。咁但係如果你冇油嘅話咧，你咁捽佢咧，佢只有發炎。一發炎咧，即係話你個身體呢個肌肉咧打輸仗啦，打敗仗啦，打敗仗咧咁你可能又會有問題啦。用藥油就唔會發炎，唔發炎啦。你唔會話如果佢贏咗啦，佢贏咗咪更加健康咯。你知道人嘅身體咧係有新陳代謝，呢個新陳代謝㗎。你咁打佢咧，都係個幫手嚟㗎，都係辦法嚟㗎。你幫佢咁嘅肌肉咧，佢係會新陳代謝㗎嘛會。咁我有油咧就可以唔好俾佢發炎啊。油唔好俾佢發炎同埋舒緩。舒緩佢啊，同埋佢散血、散瘀。就咁出就有個壞處。冇錯啦。驚佢發炎。係啊。咁樣嘅，所以有啲人話點解啲人話，哎呀，你將佢打下佢好啊咩？係冇再打好，但係你要有油先得嘅喎。你而家你冇咩打個熱傷添。明白。咁個手勢咧就係睇下你個範圍幾大，你就用邊一度咯。再大啲我就可以咁樣捽咯。
係咁其他啲咧，所謂氣功咧就咁啦。咁谷氣就係，不過啲係氣功，其實咧即係佢咁做嘅咧，佢跟有個感覺嘅，佢有個係個，因為有陣時啲意念咧痛咧，尤其是佢真係受傷嗰陣咧，你咁捏佢痛啊嘛。咁你話有導引咁樣咧，可以慢咁整啊，咁俾佢入變個感覺咁樣個通動啊。即係嗰個心理作用有係啦，啦。佢心理帶動佢氣通啊嘛，係都有幫助嘅。係所以你冇話氣功係假，點解要氣功做到嘢咧？係因為佢個意念啊，佢嘅個心理上咁係啦。我信到咁多啫，OK？係我就唔信啲咩氣功，我唔信呢個，但我相信佢係一種個心理嘅醫療嘅。係因為尤其是表面好痛好傷嗰陣咧，你熱掂個熱傷啊嘛。係嗰陣我覺得咧就應該係咁樣啦，咁樣咁樣俾佢，你咁整陣咧，佢跟住個意念就會痛係啦。嗰啲血啊嘛。其實個患者個意念一齊帶動，係啦。跟你嘅手如果信我手有氣咧，哇就事半功倍啦就。係咁頭先，就算咁輕摸咁咧，佢都有皮膚有感覺噶嘛，係咪先？係但嗰啲好嚴重咁做嘅，而家佢啲小事啦，而家有啲咁我就打佢都唔怕啦。係。通常要按幾耐啊？一日一次。其實咧，睇下佢嚴唔嚴重啊。係。如果佢唔係好嚴重嗰啲咧，好似頭先已經搞掂咗噶啦，幾分鐘搞掂㗎啦。哦，就唔使按咁耐。嘅，只要搽到油落去得㗎啦。即係一般鐵打師傅都係咁嘅概念。係啊，咁嘅概念啫嘛，其實係。係。如果佢係好嚴重咧，係咁我哋嗰啲藥兩下就散晒啦嘛。係。咁就要敷上去包住佢啦，俾佢落啲啦。係。但係呢啲好簡單啦，佢已經冇咩問題喎。OK，good。OK，thank you。 Thank you。靚仔 ，What do you feel？ 好 Very good。很好，好很好。